喂，喂，尋晚係咪有人打過嚟啊？啊？有冇人講咗句恭喜發財跟住收線啊？冇啊。冇啊？嗯。你講一次恭喜發財，你聽下。咩啊？你講一次恭喜發財，你聽下。你做咩啊？尋晚咧，我2點幾鐘我就屙緊屎，咁啊跟住有人打嚟，我出去聽電話，咁啊對門鎖咗，我入唔翻去。有人同我講恭喜發財收線。嚇，關我咩事啊？聖誕節都未嚟啊！恭喜發財，講都講聖誕快樂啊！你玩嘢啊？你點問過啊？你有冇做先？你有冇做先？冇啊，戇鳩。你冇做？係啊。邊撚個戇鳩啊？你係咪玩嘢啊，僆仔？你無啦啦打俾我講呢個咩點解？你講恭喜發財，我都未撚話你，你話我？我冇打過俾你喎。我講聖誕快樂得唔得啊？我今晚打嚟同你講生日快樂啊！咁多謝啊！哦，多謝啊！嗯。你唔好再玩啦！我屌鳩你啊！我屌鳩你啊！今晚，你明唔明啊？驚唔驚啊？咩啊？驚咩啊？都話我冇打過咯。冇打過，你再玩我打柒你！